收到呢個求助個案，要爬上棵樹上面，所以咧就要準備一啲工具啦。我以前嘅職業係樹藝師同埋攀樹師，咁就重操故業啦，所以揾翻一啲以前嘅工具出嚟咧，就幫手。咁就會有安全帶啦。你見到比起攀石嗰啲咧，其實係厚好多同舒服好多嘅，同埋多咗好多環咧，去即係幫助我去固定自己一棵樹上面。另外就仲有個頭盔啦，以防我喺上面撞到啦。跟住就仲有條繩索咧，係代替咗我隻手係去攬住棵樹嘅。咁都仲有其他嘅小工具同埋繩索去協助嘅。咁透過呢個工具咧，我就可以喺棵樹上面兩隻手飛出嚟去接觸啲蜜蜂，但係又可以固定到我嘅身體喺棵樹上面啦。如果日後有機會嘅話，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職業都幾有趣嘅，即係爬樹呢個職業。咁希望聽日藉住呢啲工具嘅協助，就可以安全同輕鬆咁樣將啲蜜蜂帶走啦。依家係朝頭早嘅8點幾，我入緊南丫島。咁咧，佢哋已經遊蕩咗一段時間。話居民咧好驚啦，咁啊，其實南丫島有一 group 嘅朋友咧係想養蜜蜂嘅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將佢收落嚟，就放入嗰啲朋友嘅蜜蜂箱入邊啦。大家千祈唔好 do this at home，唔好自己爬上棵樹上，你需要有訓練啦，同埋需要有裝備。我而家已經準備爬上棵樹上面。你一路睇咧，佢哋慢慢就會自己爬上去個籠上面。大家千祈唔好模仿啦，因為都要有安全裝備嘅協助。好，咁咧，而家就已經收尾啦。你見到咧，大部分嘅蜂咧仲有少少啦，咁但係咧已經大部分已經走咗上去啦。咁其實咧呢個位置咧已經係佢原先係喺藍色呢塊布呢個位置嘅呢度。咁但係咧嗰塊布咧係有人淋咗啲電油啊，就想趕走佢哋。咁佢哋咧就驚得滯就走咗啦。咁然後第二日咧，即係南丫島嗰個朋友又再話我聽，我哋飛咗過嚟呢邊呢個枝條，咁所以今日咧就咁啱我入到嚟，就可以嘗試拎走佢啦。當你趕到佢哋趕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自己排隊咁樣走入去噶啦。屁癲，走緊上去。係啦，大遷徙開始，我見到佢哋已經瘋狂遷徙緊上去。咁我哋每次咧去
睇一個蜜蜂群嘅時候咧，都會去睇下嗰個蜂群嘅年齡啦，同埋估佢即係走嚟呢一度之前嘅情況係點樣樣。例如好似呢一群咁樣咧，其實咧佢都幾多後生仔嘅。你見到而家指尖指住嗰隻咧，個黃色間係好明顯嘅咧，其實就代表佢個年齡係比較年輕啲啦，青年嘅蜂啦。咁佢其實為數都不少嘅，咁所以佢有機會咧係一個即係叫分蜂嘅蜂巢啦。咁但係佢嘅好多行為舉止咧，同分蜂蜂巢咧都係唔係好相稱嘅。咁所以其實就有機會會係有其他嘅問題，可能附近嘅人見到咧，曾經噴過殺蟲水，或者佢哋做滅蟲嘅時候係噴殺蟲水噴到佢哋嘅蜂巢。假設佢哋嘅蜂巢原本可能喺一個樹窿入邊嘅，咁你噴咗佢之後咧，咁佢哋一驚就會全部一齊逃走。咁呢啲嘅蜂群咧其實好慘嘅，因為有機會噴殺蟲水嘅時候咧，就會唔小心殺咗佢哋嘅蜂后。咁佢哋一冇咗蜂后咧，就會變咗一個群龍無首嘅蜂群，即係佢哋會冇辦法生到一個下一代出嚟。咁所以佢哋嘅行為舉止會有少少分別。Oh really？ 我喺邊度接啊 ？OK。And it was another great day of saving the bees. 記得 follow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啊！